腦簡正教育計劃，以心傳愛，心意十足，明信片設計比賽2012。我係今日嘅司儀以玲。Good afternoon, ladies and gentlemen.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coming to Enlighten Action for Epilepsy's Postcard Competition Award Presentation Ceremony today. And thank you for supporting the Sunflower School's Epilepsy Education Program. Take the 10, bring love to the Postcard Competition 2012. My name is Elaine and I'm your MC today. 咁而家喺我身邊隔離呢一位呢，就係今日嘅大會司儀以玲啦，亦都係我哋 C2 嘅 Star MC 啊。咁樣呢，我哋有少少問題呢，想請教下你嘅。咁因為今日呢係一個我哋都知啦中英雙語廣播嘅一個活動嚟嘅喎。咁你對於呢個語言上邊嘅準備啊，或者個司儀稿準備方面呢，有冇啲咩特別嘅心得，或者有冇遇到啲咩難處呢？其實咧，今日都係我自己第一次咧做即係全場嘅雙語廣播啦。咁所以其實開頭咧都有少少緊張嘅。咁但係即係我自己就諗既然我唔熟悉嘅話，咁不如花多啲時間落去練習啦。咁所以就我見到有好多英文字咧，其實我本身都唔識讀嘅。咁就上網去抄下啲讀音啦，跟住然之後又麻煩我啲多倫多嘅朋友啦，去即係喺啲 WhatsApp 嗰度錄啲 voice note 俾我，話俾我聽嗰啲字點樣讀咁樣啦。咁同埋最緊要就係其實嚟到場嘅時候咧，都要同翻大會確認翻嗰啲字嗰啲人名嘅讀音咯。因為其實咧今日我哋都有少少外國人啦、外國嘅嘉賓出席啦，咁所以變咗咧喺度大家嘅姓氏上面咧都要特別嘅留意嘅喎。咁亦都咧因為今日我哋喺一個類似Art Gallery 嘅地方咧去做呢一個嘅活動啦。咁地方咧場地方面咧可能有少少呢個size 上嘅限制啊。咁可能咧就亦都唔需要用到咪啦。咁所以變咗會唔會今次對於聲線嘅控制咧都會有一啲嘅即係心得咁樣呢？其實咧，我記得咧即係最開頭上 C2 即係上司儀班嘅時候咧，最開頭因為練習係冇咪噶嘛，咁嗰陣仲話哇咁樣揀司儀稿咧快好多啊，咁樣咧其實冇咪仲好啊，哇點知今日咧真係出到場冇咪嘅時候咧，就發覺哇其實都好有難度，因為即係其實個聲線嘅控制啦好緊要啦，咁同埋就係即係當一有人拍手掌嘅時候咧，其實自己個聲線咧都需要去增大翻嘅，咁但係呢啲地方咧其實都係喺經驗嗰度要即係儲翻嚟咯。好啦，咁最後一個問題啦。咁今日參與咗一個以紫色為主嘅一個咁有意義嘅活動咧，對你嚟講有冇啲咩個人嘅感受啊？有啊，其實咧，琴晚我有上去啟迪會嗰個網站嗰度咧做啲資料嘅搜集啦，跟住然之後就發覺其實我本身對腦癇症呢一個病患咧，其實都唔係咁熟悉嘅，咁就透過喺資料搜集嘅時候，其實就了解咗好多腦癇症嘅病人，其實喺社會上面受到好多嘅歧視咯，咁所以我覺得今日呢個活動其實係非常之有意義，因為佢個目的咧就係令到香港更加多人去了解腦癇症同埋減少歧視，咁就達到去社會大家共融嘅呢個目的咯。係啦，咁其實作為一個出色嘅 MC 咧，我深信都要好似以玲咁樣啦，去每一次預備司儀稿嘅時候，同時咧都要揾下可能呢個機構背後一啲嘅背景啦。咁其實咧都會對自己可能喺呢一個台上面嘅發揮咧係會更加好嘅。咁今日多謝以玲啦，幫我哋做一個咁好嘅活動，咁亦都圓滿嘅結束嘅，多謝晒。